大家好啊，我係阿朱 Sir 啊。咁我係呢個全香港最大嘅投資商學院浩豐投資商學院嘅創辦人。咁同時咧，亦都係信匯證券嘅營業部總裁嚟嘅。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喺呢一度咧分析翻係關於下個禮拜嘅市況啦，同埋就係話喺投資策略上係有啲乜嘢要注意嘅。咁啊，首先啦，我哋見到其實喺呢4日嘅係長假期裏邊咧，其實都有幾多嘅係所謂嘅新聞啦，喺個市場嚟講，特別就係話喺外圍嘅係關於係北韓嗰邊嘅局勢都唔係太過明朗嘅呢個嚇。咁啊，但係咧，我哋就係話假設咧，北韓嗰邊就冇一個比較大嘅衝突嚟講咧，咁其實去到下個禮拜個股市開嗰陣時咧，其實都未必話係好似大家想象之中係咁差嘅呢個嚇。講緊係一個股市嘅自然嘅韻律嚟講咧，其實都係講緊係一個對於我哋首先喺恒生指數嚟講咧，都係一個相對嚟講係一個比較整固嘅一個形態啦。呢個嚇嗱，因為大家咧係睇到咧係關於恒生指數呢一幅嘅係日線圖裏邊咧，你見到其實我哋恒生指數咧係自從係突破咗24,000呢個位之後咧，咁啊其實咧都係講緊咧係接近係已經有一個月嘅時間啦，係喺24,000至到去24,500呢一個位喺度徘徊嘅呢個嚇。咁啊，我哋見到咧，其實喺個恆生指數嚟講，所以首先一個比較大嘅支持位咧，我個人覺得咧就係24,050點呢個位嘅嚇。24,050點呢個位嘅，咁啊你見到啦喺上個禮拜咧係個股市裏邊咧，其中亦都有幾日咧係衝擊過呢個位嘅，甚至就係話喺盤中咧都試過係跌穿呢一個位下邊嘅呢個嚇。咁但係你見到咧係去到收市嗰刻咧，都最後咧係以收市價咧都上得翻去上邊嘅呢個嚇。咁所以我覺得就係話呢個指數如果係以下方呢個位嚟講咧，就24,050點呢個位咧係比較係緊要啲嘅支持位嚟嘅。咁啊，如果係萬一係跌破咗呢個位嘅話咧，咁啊可能會有一個相對嚟講係有一個比較大嘅沽壓嘅，因為畢竟嚟講一個月嘅密集區跌穿咗咧，喺純 technical 上邊都未必係一個好事嚟嘅。咁所以呢個位都要相對比較值得注意啦，呢個嚇。咁而下個禮拜都係有一個對於指數嘅睇法咧，就係話如果係呢個區間係要突破嘅話咧，即係呢500點嘅區間要突破咧，如果係大家係當然大家主觀嘅希望都係突破向上啦，呢個嚇。咁但係我個人認為咧，如果你認為係要突破向上嘅話咧，咁我個人覺得喺時間上邊咧係去到今個禮拜5之內咧就應該要突破㗎啦。如果去到今個禮拜5咧，仍然都係升唔穿24,400或者24,500咧，咁可能嚟講個走勢咧嚟講個向上個動力嘅咧都未必話儲得咁強啦嘅話咧，咁嗰個進一步向上嘅機會都未必太大嘅，可能仍然都係一個比較偏立或者係橫行嘅格局啦，呢個嚇。咁啊，到最後啦，我哋都睇翻係啲股份嘅板塊嚟講咧，其實係近排有啲強勢嘅板塊仍然都係繼續係比較強啦，呢個嚇。咁雖然強嘅板塊都唔係太多，呢個嚇，譬如我哋講緊係一啲所謂嘅內房股，相對嚟講都係行得比較強啦，呢一個嚇。咁啊，但係我哋見到啦嚇，當中嚟講，譬如話係有啲譬如好似富力地產啊，或者係融創啊，呢個嚇，呢一啲咧相對嚟講係因為嗰個銷售金額係比較強嘅關係咧，所以亦都應該會繼續係除非個指數係有一個比較大嘅回吐啦，否則嚟講咧應該都仍然都係有一定嘅升幅嘅呢個嚇。咁啊相反啦，我哋見到係之前都係升得好好嘅，係譬如好似恒大地產咧呢個嚇，我哋見到恒大地產咧就之前一直係咁升咧。咁就係因為係有一個比較大嘅資金嘅一個所謂嘅承接啦嚇，因為如果你識睇盤嘅話咧，你會見到每一日咧都會有一個2億股咧喺下邊嗰度承托住嘅一個嚇。咁啊，但係你見到咧係去到星期即係臨放假前夕嗰日咧，曾經係即係好快嘅速度係跌咗10%啦，就係因為投資者係發覺呢個2億股嘅所謂托盤咧係突然間係褪盤，即係所謂消失咗啦，突然間呢個嚇，咁所以就形成咗個市場嘅信心即刻冇咗，就有個比較大嘅沽壓。咁但係咧，幸好咧就係話咧，當即係話個盤係整頓咗之後咧，咁就亦都係個跌幅縮窄咗啦。呢個第一點啦。咁而第二咧，我哋都會見到咧喺星期4咧係收市之後咧，咁就公司嘅主席許家印先生咧，亦都宣布咗咧係進行咗個股票嘅回購啦嚇，就將呢個2億股咧係一次過就回購咗佢啦呢個嚇。咁佢都相信咧短期嚟講都會令到個市場係恢復翻一定嘅信心嘅呢個嚇。咁但係咧我哋就話畢竟咧係即係當日咧個成交亦都係非常之大啦呢個嚇，咁所以咧亦
都就算係宣布咗呢個係所謂2億股回購嘅落實嘅計劃都好咧，咁可能個股價咧都係冇咁快係可以升翻穿前邊嘅高位嘅，甚至就係話如果個指數回吐嘅話咧，咁都有機會回下都唔出奇嘅呢個嚇。咁所以咧就係話係關於係內房股裏邊咧喺下個禮拜咧係仍然都睇好之餘咧，定係恒大地產咧就可能會有相對嘅震盪，或者甚至有回吐嘅機會咧，俾大家係繼續去即係可能甚至係趁低吸納都係有可能嘅呢個嚇。咁所以咧喺總括而言咧就係話喺指數嗰方面咧要注意翻24,050點嘅呢個支持位啦，同埋喺今個禮拜嚟講咧，如果指數仍然都係相對係冇乜話重大跌幅咧，咁一啲係升得比較好嘅板塊，譬如好似內房股啊或者科技股咧嚇，應該都仍然都係有向上嘅空間嘅。所以咧總結翻今個禮拜嘅市況咧，都係相對要比較謹慎啦，同埋要注意翻我對恒生指數同埋道瓊斯指數嘅一啲關鍵嘅支持位。咁到最後，如果係想 search 多啲關於我嘅文章同埋分析嘅話咧，都可以上苗頭係 search 翻朱俊文咧去搜尋翻我嘅文章同埋分析嘅。